胡椒就2茶匙，再加啲中藥材添。正啊！笑得咁開心嘅，咩事啊？我上網睇到個小妙方，可以幫你強身健體，燒賣中藥湯啊！唔使啦，我虛不受補啊！飲啊！唔使啦，要嘅。唔使啦。其實中藥唔一定要食落肚都可以強身健體㗎。嚇！發明師傅喺度啊！啱啦，師傅快啲幫我同我講藥材唔一定要飲落肚啦。嗱，眾所周不知嚇，咁啊藥材咧其實可以養生，同時呢樣嘢嘅話咧可以幫大家開運嘅，就算唔飲都可以㗎嚇。以前啊，古人係咪好中意帶住個香包周街走嘅咧？咁其實嗰個香包嘅原理咧，就係通過中醫同埋一個民族嘅習俗融合而成嘅。每個香包入邊咧，佢會有唔同嘅藥材嘅組合，令到佢咧有一個驅邪啦、化煞啦同埋保平安嘅作用㗎。哦，咁第一步可以點做啊？嗱，我哋日日咧都要經過個大門口㗎，咁啊，我哋其實可以喺大門口嗰度進行一個開運嘅。嗱，我哋可以準備一個紅色嘅福袋，或者係紅色嘅利是封，就放黨參3片，大棗就6粒，咁啊枸杞就9粒，咁啊放喺大門嘅把手位或者係門框嘅上角嘅，咁做咧就可以開運化煞保平安啦。但係我真係好中意煮嘢食同煲湯俾 GM 飲喎。唔使啦，我驚你有意外啊，唔好啦。嗱，其實我都有啲 tips 可以俾到你哋嘅。其實廚房咧喺元神宮入邊咧，我哋係代表係主人嘅事業嘅，我哋可以揾一隻白色嘅碗啦，放喺窗台或者刀具位。嗱，入邊咧可以放少量嘅金銀花啦、茶葉啦、板藍根啦、乾薑啦、胡椒啦、沉香，可以化解廚房入邊嘅雜氣，防止小意外發生，提升事業運嘅。師傅，咁有冇藥材可以幫助到啲夫妻或者情侶保持恩愛啊？咁當然有啦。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用藥材當歸啦、甘草啦、沉香啦、半夏啦、附子啦，同埋肉桂各15克啊，揾酒精浸泡下，一下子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浸泡完之後咧，攞個福袋裝住，放喺一間屋入邊嘅西南角嘅牆上面，咁其實就可以增加一家嘅夫妻嘅和睦之氣噶啦。師傅，如果有啲好恩愛嘅夫妻有咗小朋友啦，咁可以點樣幫下啲細蚊仔呢？咁我哋就可以用金銀花啦、獨活啦、陳皮啦，各30克。揾個香包裝住，放喺小朋友個床頭嗰度。嗱，點解要放床頭呢？因為床頭咧係離小朋友瞓覺最近嘅地方嚟嘅。以香包作為一個媒介，小朋友瞓覺嘅時候咧，可以提升佢嘅文昌運嘅，同時開啟佢嘅一個學業之旅。明白晒啊！藥材開運。10個光頭9個富啊！我係咪應該將豬陰嗰個剃光佢？好喎，唔係啩？都個個和尚出家都為咗發達咩？啊，咁兩個都講得啱，因為咧其實喺上學係一個統計嚟嘅，個腦咧係智慧象徵，前額咧如果寬闊嘅話咧，通常咧就智慧強，通常就正財好嘅。但係後腦咧通常講反應嘅，所以後腦咧如果比較稀少嘅頭髮咧，都會覺得係比較聰明啲嘅。咁當然啦，聰明啊唔一定發達，但係一定有關係嘅。至於頭髮咧粗幼或者生得順啦，頭髮有幾多轉咧，都代表個人思想複唔複雜嘅。咁如果粗嘅頭髮，通常咧就會諗嘢咧比較豪氣啲，或者直率啲嘅。幼細嘅頭髮咧就思考比較微細啲啦。咁但係咧喺佛教嘅觀點咧就覺得頭髮係煩惱絲嚟嘅，咁啊成日要整個頭掛住貪靚都唔係辦法，所以修行啊簡樸啲就會採取剃頭啦。師傅，我唔想剃頭，但係我想多啲福氣啊，可以點呢？不如我哋即刻去感受下咩叫福氣啊！好。本換子佔地20公頃，中軸線上有天王殿同供奉華嚴三聖嘅大雄寶殿，而兩邊就設有配殿，供奉觀音、地藏同財神。哇，師傅寫住福德圓滿，同埋睇下耳珠幾大，一睇就知好有福氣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大黑天財神啦。哦，你都犀利喎，知道大黑天喎。傳說咧，大黑天咧就叫做馬哈卡納。咁係印度同埋西藏咧就傳入嚟嘅。咁話說咧，其實大黑天本來咧係代表戰鬥佛嚟嘅，因為佢咧就守護嘅意思，所以佢係守財嘅。不過咧呢個佛教傳到去日本之後咧，日本人咧就將佢更加美化圓滿咗。
反而咧係笑口常開嘅。不過你話講到樣嚟講咧，其實以前大家對佛呢個觀點咧係非常重視，所以做佛像咧係好考究嘅。咁你睇下大黑天笑口常開，就眼又夠長咧，耳珠又夠大，咁啊，梗係希望佢能夠賜予我哋福氣啦。師傅，點解呢度叫本換寺咧？問得相當好啊！咁啊，講到本換長老咧，就非常厲害啦，係一個高僧嚟嘅。咁亦都呢一間寺咧，係第一間咧全國用高僧長老嘅名咧而定名嘅寺嚟嘅。嗱，本換長老咧就106歲，修行咗好多年，而佢嘅修行印證咧就喺裏邊啦。本換長老被譽為中國佛門泰斗，一生重修興建嘅寺院有近20座，皈依弟子多達200萬人㗎。嗱，我哋身後咧就係本換長老啦，一張咧好慈祥嘅面。其實本換長老咧好細個就修佛法，對於禪宗咧個推動咧係不遺餘力嘅。好似光孝寺啦、弘法寺啦，都係佢推動而起建嘅。咁佢本身咧其實寫經咧就好用心啊！佢用自己嘅血咧寫咗19部經書，去到105歲咧，佢仍然堅持3點鐘起身就參禪，真係令人敬仰㗎。咁有冇啲佢嘅經書可以我哋參詳下？經書就有好多嘅，不過咧我哋不如去參考一下佢最重要嘅見證。喺大雄寶殿後方嘅法堂供奉住本換長老嘅舍利，呢度平日唔開放，係今日特別批准，我哋先有幸拍攝咋。師傅，聽聞本換長老嘅舍利數量係數以萬計。係啊，仲有唔同顏色啦，唔同大小，有啲就橢圓形，有啲就圓形嘅。冇錯啊，好多唔同嘅寺院咧已經咧供奉緊。咁亦都係認請咗嘅。咁其實舍利子咧喺佛教裏邊講咧，係一個叫佛法嘅印記啦，係修行者嘅一個圓滿嘅代表嚟㗎。咁呢個不滅嘅舍利咧，亦都叫堅固寺啦。咁其實會做一啲高塔咧去供奉。咁佢咧係代表咗一個無量嘅福氣啊，代表咧就修行咧就得到一個圓滿嘅意思。所以我哋今日有緣咧能夠見到本換長老嘅舍利咧，都係一種福氣。希望將呢一份